做乜嘢啊？你好似好開心咁喎。好似聞到啲好好味嘅嘢啊！係咪呢啲啊？唔可以㗎，絕對唔可以打開佢啊！嘿，你係咪想瞞住我，自己一個霸晒所有零食？都話唔可以啦，已經整好啦。好，請慢慢享用。好多謝你啊！我係嗰個時候嘅仙鶴啊！再見啦！哇，發生咩事啊？呢一個係叫做仙鶴報恩套裝嘅未來法寶嚟嘅。首先打開呢個蓋之後，喺嗰邊啊！每次當仙鶴機械人遇到麻煩嘅時候，當你去救咗佢之後，隻仙鶴飛走咗喎。係啦，得噶啦。嚟啦！過一段時間就會嚟。唔係啊嘛，點會落緊雪㗎？請問可唔可以俾我借宿一宵？請隨便入嚟啊！我整啲嘢送俾你當係謝禮，你想食乜嘢啊？大雄啊，你有冇乜嘢想食啊？要時代俾你蛋糕。請記住，絕對唔可以偷睇裏面。應該喺裏面整緊你想要嘅嘢啊！唔知道佢點樣整嘅咧？唔可以噶！我已經講咗唔可以打開噶啦，我就係嗰個時候嘅仙鶴。再見啦！總之途中偷睇嘅話，就會即刻完結，咁就會得唔到你想要嘅嘢。原來係咁樣，即係同仙鶴報恩嘅故事一樣啦。但係唔開門就冇問題，咁樣好簡單啫。其實係比想象中困難噶。好啦，俾我試一次啊！首先打開個盒。嗰邊啊！隻仙鶴喺邊啊？佢喺度啊！咁而家只要等嗰個女機械人嚟就得啦，係咪呀？嚟啦！你好，請問可唔可以俾我借宿一宵？對唔住，唔可以啊！再見啦！唔依照故事情節去做嘅話，就會即時完結噶啦。俾我再試多一次啊！得啦，而家嚟教你啦。我唔可以快啲嚟啊！嚟啦！請問可唔可以俾我借宿一宵？請入嚟啦！我整啲嘢送俾你當係謝禮。橫掂都係啦，就整高檔啲嘅嘢。係啦，電視遊戲機。請記住，絕對唔可以偷睇裏面。我記得仙鶴報恩嘅故事係講佢用自己嘅羽毛嚟織布，係咪啊？佢係點樣整電視遊戲機噶啦？唔可以，唔可以噶！你打開道門就完結噶啦！哇，係喎！忍耐！大雄啊，有冇見過我支魚竿啊？
冇見過喎。喺唔喺呢度啊？唔好打開啊！哦，我已經講咗唔可以打開㗎啦，我就係嗰個時候嘅仙后。再見啦！哇！睇嚟唔會喺大雄間房啊！我好想要一部電視遊戲機啊！你要記住啊，越係高價嘅物品，需要等待嘅時間就越長啊！好啦，今次我一定要得到部電視遊戲機啊！俾我再嚟多一次啦！唔係啊嘛，又要由呢一步開始啊！唉，要跟足步驟做真係麻煩。俾妹夫捉住咗啊！唔好再反抗啦！我哋唔救佢嘅話，佢就唔會嚟報恩噶啦。點會咁噶？爸爸！請問可唔可以俾我借宿一宵？得啊得啊，快啲入嚟！我整啲嘢送俾你當係謝禮，你想要咩啊？要電視遊戲機！請絕對唔可以！我唔會睇噶。好啦，今次無論發生咩事都唔好打開道門。點做好咧？有啲咩事啊？咁樣得唔得咧？點樣啊？都話咗打開就會即刻完結啦。係喎，真係好險啊！我唔會上當噶。點做好咧？唔好理佢，唔好理佢。唔好理佢，唔好理佢。大雄，你哋揾我有啲咩事啊？我突然記翻起我之前借俾你嗰個望遠鏡，你還翻俾我啦。我都係啊，想問你攞翻嗰本書啊。喺邊啊？等一陣啦。大雄，我本書喺邊啊？哆啦 A 夢，俾翻本書我。喺裏面啊？你等陣先啦，好唔好？喂，今日無論如何我都要攞翻個望遠鏡噶。再見啦！真係冇晒辦法啦！好有趣啊！咁就借俾我哋用下啦。隨便攞去啦，我聲明先啊，係非常之困難嘅。咁就由靜香用先啦。多謝。好，用間諜衛星。無論點都忍唔住好想打開，咁樣肯定唔會順利啊！都應該忍唔住噶啦。哇！請你收咗佢啦。多謝你啊！唔係啊嘛，原來咁容易噶。因為毛公仔咁小意思嘅事，好快就會完成噶啦。跟住到我咧。點做好咧？咁樣得唔得咧？要邊種顏色好啊？你咧，咁樣就會忍唔住打開。好頭痛啊！佢用耳筒遮住咗啲聲哦，完成咗啦！好嘢啊！小夫都成功咗啦！無論如何，我都一定要成功啊！又要由呢度開始。搵到啦！開始有啲厭啦。係啊。哆啦 A 夢，你幫下我手啊！係，我要行開一陣啊。係，請問得啦，入嚟啦。
我整啲嘢送俾你。想要電視遊戲機啊！我知道啦。請記住，絕對唔可以偷睇裏面。我唔會偷睇噶。咁無論咩事都唔會打得開咧。完成咗啦！好嘢，完成咗啦！哇，係期待已久嘅電視遊戲機啊！請你開門啦！請你開門啦！係啊，啲燈叫唔甩啦！請你開門啦！我冇諗過完成咗之後嘅事啊！真係啊！